兩個字。嚇，我係咩？女仔。唔係，你同我都係嘅。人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每一天用一個字形容。咩啊？每一天用一個字形容。人。係夾埋兩個字係乜嘢？嚇？夾埋兩個字係乜嘢？頭先講你同我係嗰樣。人日啊。好嘅。OK，前面兩個字嘅。嚇。前面嘅對面，前面嘅另一個意思係點？後面。係嗰個字啊，跟住第二個字，有科學啦、化學啦，有咩仲有咩學？讀書嘅。數。係㗎，咁頭先個咩字？投訴。OK，第兩個字嘅。第一個字係嘭，嗰個字係點形容？係啊，第二個字一支支棍咁樣會響嘅，但係唔係木，係另一種質地。爆劍啊！唔係，你每朝早唔食飯，唔食粉，你會食乜嘢？湯。唔係，有米嘅，有米嘅，有米嘅。粥。係啊，頭先咩字？爆粥。啱。歌。係呢個。三個字。我平時咧玩咧打完會起翻身嘅公仔叫乜嘢？我唔知。唔知，識講中文㗎。歌。哎呀，